大家好，咁啊，即係最近咧八仙嶺山火事件29週年啦，又再喺網上咧掀起好多嘅討論。咁我諗八仙嶺對好多人嚟講咧係一個香港嘅新聞，係一個集體回憶。對我嚟講咧係一個個人嘅回憶，因為好多嘅老師、學生有啲我係認識嘅。咁但係咧，我哋都係一個旁觀者。咁我哋今日咧就係試圖咧去從當事人、幸存者嘅角度去即係睇翻八仙嶺山火呢件事。即係因為我同張潤恒嘅對話之後呢，就其實亦都引起一啲嘅迴響。咁結果呢，有另外一位喺當時喺山上邊遇難嘅遇到一個山火嘅同學阿蘇同學啦，阿 Wendy， 咁亦都聯絡咗我。咁希望呢，就係我哋喺呢方面呢，更多嘅了解八仙嶺山火對佢哋嘅人生或者對佢哋往後造成咗乜嘢嘅影響啦，有多一啲嘅了解啦。Wendy 你好啊，係你好，我叫你做 Wendy 好啊，定係蘇同學好啊？我冇乜所謂，你中意。Wendy 好似親切啲。Wendy 我即係都知道啦，呢29年啦，大家都過得好唔容易，因為咧，其實你就係喺八仙嶺山火上邊咧，即係屬於嚴重燒傷嗰一批人嚟嘅，係咪可以咁講？係啊，咁其實我有45% 燒傷啊。咁都係真係好唔。咁其實喺醫院都住咗年幾啊。年幾係啊？呢年幾一定都係唔容易過啊！咁啊，但係我就好想喺 Wendy 你嘅口中裏邊咧，知道你個版本啊，到底八仙嶺山火嗰個始末係點樣咧？因為我哋有時見到都係報章嘅文字，咁我諗好少人咧可以第一身聽到有喺山上面行山嘅同學嘅講法嘅。你嗰次點解會參加金腳計劃嘅？嗱，其實咧嗰陣時我好簡單嘅啫，我係參加咗幾次㗎啦，好似唔知參加埋呢一次咧，我就應該有個嗰啲嗰個叫咩啊襟章，所以咧我就報嘅。但係咧，我記得有好多同學都係第一次參加嘅，咁我諗純粹係大家覺得，哎呀多一個機會，好似學校旅行咁啊，咁啊圍喂咁樣，大家一齊參加咁樣咯。因為要星期六一朝早出發喎，即係對好多中一學生嚟講，可能都係一個挑戰嚟嘅。咁你嗰日朝頭早係咪約咗喺大埔去火車站定係點樣出發嘅？記唔記得大概個時間啊，同埋嗰個情況係點樣咧？嗱，時間我唔係好記得，但係咧，我好記得咧，其實呢一個活動之前，即係星期五啦，其實我係病咗嘅。媽咪咧，其實如果唔叫我起身咧，其實我根本係應該唔知醒去嘅。咁但係當然啦，我都會叫我媽叫我起身，因為我要參加呢個活動啦。咁所以嗰朝早就出發去呢個大埔火車站集合啦。我唔記得咗幾點啦，但係我哋就分批咧搭咗架巴士去到目的地嘅。係。跟住，你講。咁跟住點咧？跟住喺即係山下邊啦。咁開始行山嘅時候嘅情況係點樣咧？冇啊，都係咁樣行上去一個。其實行上去嘅時候，我已經覺得個體力啊好攰㗎啦。即係其實大家有幾個女仔都係異口同聲，因為可能嗰度真係比較斜。咁我哋要行去小平原上邊一個草，我唔知係咪小平原啦，總之係一個類似一個草地嘅地方俾人休息嘅。咁我要行到上去嗰度咧，休息咧，先至覺得舒服啲咯。咁但係嗰陣時其實我哋有幾個女仔啦，其實係有同屈佩儀老師咧去講過，我哋其實係唔舒服，係想停止呢個旅行嘅。但係 Miss What 當時嗰個反應係點樣咧？ Miss What 當時覺得唔信咯，因為覺得你哋點會有幾個女仔都係話唔舒服啊？你哋肯定係話想去玩啊！嗱，佢諗啫喎呢個。咁但係你諗下嗰陣時，我哋好多都係嗰啲好弱質嘅女仔嚟嘅。講真，我報名我都其實根本唔知道，原來要爬嗰8個山峰。好老實講，我嗰個路線其實我自己都唔清楚。咁但係老師梗係話啦，安全嘅理由啦，我唔會批准你哋落山啦，亦都冇老師陪你哋落山啦，咁樣嘅。
你記唔記得係行咗幾耐？同阿 Miss What 講話，大概係行咗幾耐話唔舒服咧？我諗其實我記得好似15分鐘左右，跟住之後就話就嚟去到嗰個小平原㗎啦，你哋等下先啦，好快就有得休息㗎啦。我哋有啲即係佢有中場休息啦，類似。係即係由山腳開始行咗15分鐘，左右有同學就話唔舒服啦，係咪咁嘅情況啊？係啊，我覺得係好快㗎，因為其實你嗰日咧又好熱嘅，跟住咧你又覺得嗰度好，總之嗰個地方係又覺得辛苦啊！我唔知點解啊，總之行上去嗰下，你覺得個人就係覺得唔舒服咯。你覺得好熱，係咪？以你目測，你記唔記得當時係2月10號啦？啲人係着長袖衫定短袖衫咧？會唔會好多人係着開外套除咗佢咧？嗱，我自己咧就着長袖衫嘅，係，但係應該嗰陣時都好大風喎，但係唔知點解就覺得行到上可能慶合合啩，都熱嘅。我相信做啲體能嘅嘢，咁但係有啲同學好似真係除咗外套喎，即係當然某啲啦，我都唔知啊。總之都係行到大家都覺得我唔想行啊，因為有啲人第一次咧，啲同學咧話可唔可以唔行啊？明白。咁啊，因為咧嗱，我講講當時嘅情況啦。其實咧50幾位師生咧，應該係分咗4批人嘅。咁有啲高年級嗰啲啊行最前啦，咁啊中間就係阿周 Sir 啦，咁啊後來有第3批人啦。你哋咧就應該行得係最後由 Miss What 帶隊嘅，大部分都係女仔同埋1B 班嘅同學比較多，係咪咁？係咪咁理解？係啊。咁啊，因為網上面有一啲嘅講法啦，或者有啲報道都係咁講喎。佢話其實個路線就本來唔係諗住行最難行嗰條路嘅，係可能行更容易嘅，但係可能係因為後邊有啲女仔話太辛苦，所以就會臨時改道。其實呢個說法係咪真嘅咧？其實真係唔知喎，因為佢其實你臨時改動嗰條線，我哋都唔清楚喎。但係其實如果照你咁樣嘅常理咧，如果嗰班即係如果我哋覺得辛苦，你唔係應該行一條易行嘅路咩？咁點解會去咗陡峭嗰邊咧？其實嗱，其實我自己當局者，我當場喺嗰度咧，我根本唔知道原本嗰條路線係咩，之後更改嗰條路線係咩，因為老師係冇詳細去講嘅。咁當時咧同 Miss What 佢哋反映咗啦，Miss What 係唔接受你哋放棄啦，行翻落山啦，咁啊繼續行上去啦。咁但係後來係咪 Miss What 就同阿周志齊老師調咗位啊？嗱，呢個好模糊啊，我呢個真係唔記得。但係我就記得行去小平原冇幾耐就着火噶啦。咁但係喺小平原着火嘅時候，當時你身邊嘅老師係邊位啊？又唔記得。嗱，其實咧，我嗰個位咧，我而家都未堆砌到啊，因為我其實係打斜，即係我哋應該係背住個火嘅。嗱，咁我哋喺背面，即係我其實我係背住行緊前去，應該要爬一道斜斜地嘅石嘅，但係咧未行到嗰度，我就聽到鄺淑玲講話有火。但係其實我係睇唔到佢邊度起嘅，當然。跟住我其實好模糊啊，佢嗰度嗱見阿鄺淑玲講咗話起火，跟住好快就唔見咗鄺淑玲啦。即係我唔相信，可能佢係可能俾人即係可能佢燒咗啦。跟住我再好隱約喺後面少少嘅位置，見到阿周志齊咧就跑出嚟，就話叫我哋快啲行，有火咁樣啦，走啦咁嗰啲。跟住我又好快就唔見咗周志齊啦。咁所以其實我哋下面嘅同學係冇老師陪同嘅，係全部走晒上山上邊，跟住繼續。跟住我應該係燒到噶啦，即係因為我爬唔到上去，跟住阿余曉媛就話：哎呀，你唔得就我嚟啦咁佢都係唔得嘅。跟住之後，我哋應該係燒俾啲煙暈過，因為醫生係咁講啦。我應該係我哋有幾個一齊燒咗，辣一辣咯，我估。咁啲火應該過咗我哋噶啦。咁我哋燒完之後咧，應該係暈過，跌咗落
嗰啲火即火嘅附近啦，跟住然後唔知係咪我跌落去嘅時候撞到另外一個同學，咁就大家都醒翻，先至知道塊面，即係我見到同學嘅塊面啦，我見唔到我自己啦。我話哇，點解分到黑晒？嗰陣時已經應該都係已經燒傷咗。嗯，即係你喺當時個位置應該就馬騮崖嗰邊嘅幾個女仔就爬唔到上去。咁後來，但係後邊嘅情況，你有冇聽到啲乜嘢咧？當時係我淨係聽嗱，咁我淨係聽到阿鄺淑玲無啦啦，即係好即喺我諗兩個身位度啦，佢喺度嗌就話有火嘅時候咧，咁就好大煙㗎，跟住之後已經唔見咗佢啦。其實當時我唔知道佢遇害，即係我以為佢可能係咪走開咗啊，定點樣？即係我已經見唔到佢啦。明白。即係好老實講，嗰個係人定係鬼魂，我都唔知。咁但係你哋喺即係見到火警之前，喺之前嗰刻你哋係行緊啊，定係休息緊嘅？其實行緊㗎。行緊咁，但係前邊有冇見到其他同學喺度咧？即係小平原嘅時候。其實我覺得咧，我哋應該係同上邊嗰班人離咗隊嘅，即係離隊嘅意思係佢哋已經可能行到好遠啦。嗯。我哋屬於係留後嗰班。留後，因為喺你哋之前仲有中間一批同學噶嘛，中間嗰批同學咧就係喺山上邊咧，就有人見到嗰個時候中間有一啲同學咧係好似有3-4個人食緊煙，因為根據死因庭口供係咁講啦。咁同埋仲有一個同學踎咗喺度，喺嗰度附近咧見到有起火。咁但係你哋就應該喺呢一批同學之後嘅喎，其實係定係之前咧？但係我嗱，因為我哋嗰個位咧，我就記得我淨係同嗰幾個女仔行緊，但係前邊咧係冇人嘅。係後邊都唔知道有冇人。係啦，即係其實我哋應該斷咗層㗎。嗯。咁最後你哋爬唔到上去馬騮崖，咁啊之後嗰個事情係點樣發生啊？咁爬唔到。咁就嗱，因為嗰陣時啲煙都好勁嘅，我相信係都好點講咧。我有一段時間都覺得好難保持清醒嘅，因為已經好濃煙好多啊，跟住又驚啊咁樣。至於點樣燒傷，我就覺得啲火係朝着我哋嘅方向嚟得好，即係我形容係好快嘅，即係快到你連你自己幾時燒傷都唔知。總之我一清醒，即係我一暈過嚟，一醒翻，其實周圍已經係昏黑晒，亦都見到微弱嘅火種。咁之後咧，跟住我哋就幾個女仔，即係我啦、余曉媛啦、陳慧紅啦，即係呢3個，咁就落山，即係嘗試圖，因為好斜啊，咁啊就要用個 pat pat 咁樣上落去㗎，逐步咁樣上落山。咁其實係好痛㗎，咁但係因為我哋真係好驚會燒翻轉頭，因為我哋冇呢個意識㗎嘛。咁上落去嘅時候，我會見到陳楚文，因為佢當日咧着咗件膠嘅衫，嗰陣時好興㗎嘛。係。咁其實佢已經燒到冇晒衫㗎啦，咁就喺個地下嗰度。但係嗰陣時我哋真係幫佢唔到啊，因為我哋自己自身難保。我同佢講話，我哋如果揾到人，我哋再揾人上嚟救你啦咁樣。咁我哋上到咁上下，我都唔記得啦。突然間，譚家發就出現啦。你係見到譚家發？我都唔知佢喺邊一度行下，咦？突然間點解有個人嘅咧？咁樣，跟住佢就好似問我哋：哎呀，你哋係咪乜嘢？我話我哋發生唔知俾火燒喎，頭先大火咁樣。跟住佢就話唔緊要啦，我同你即係帶我哋唔驚嘅。佢話我帶你哋落山咁樣。咁但係阿譚家發先生佢幾時見到余曉媛咧？其實同我哋，其實佢見到我嗰刻就一齊啦。見到一齊啦。咁但係余曉媛當時嘅情況係點啊？係阿余曉媛咧，嗰陣時嘅情緒係激動㗎，即係佢好驚。哎呀，你哋快啲啦，快啲啦！即係因為其實真係快唔到啊嘛。咁佢就好驚咧，因為好斜嗰度。咁佢係咁試圖咧，自己好
好快咁樣上落山，我話真係唔得㗎，我話慢慢啦，會跌死啊嘛，大佬。跟住之後，阿譚家發見到咁樣咧，就話不如我孭住即係呢位同學啦，你哋兩個就慢慢喺後邊跟住我落山啦，好唔好啊？我話好啊好啊，我話你孭住佢先啦，你孭住佢先咯。但係當時阿曉媛嗰個情況係點樣咧？因為佢之後留院咗10日，最終係救唔翻啦。但係當時落山嘅情況，佢嘅時候係點樣嘅？係咪清醒咧？都清醒嘅，但係就係好驚咯，因為我事後問過醫生噶嘛，佢話通常燒得越嚴重，因為你表面應該未必睇得到嘅，因為你可能純粹見到佢真係可能昏黑咗，因為當場睇唔到嘅，因為係要入醫院吊鹽水你先知道冰一啲皮膚係易死噶嘛。咁我就見到佢燶晒，即係黑晒啦，即係見到佢有燒傷。咁但係佢當時嘅反應係極度驚慌啦，同埋都係有即係都係有，又未必係叫囂嘅，即係佢會有嗌咯，即係佢會話：哎呀，快啲啦！即係好處於一個好緊張、好彷徨嘅一個情緒咯。咁其實事後我問過我嘅主診醫生嘅，佢話當一個人越燒得越嚴重嘅，佢會越有呢一啲嘅reaction 嘅。嗯。咁但係當時其實你同阿龍宇瑩啊或者鄺淑玲啊，佢哋已經失去咗聯絡好耐時間噶咯，係咪咁啊？係啊，因為其實佢正常應該，我懷疑龍宇瑩應該同阿鄺淑玲一齊行㗎。即係喺我哋後面咯，因為佢喺後邊話有火啊嘛。係。咁但係你最後一次見到阿黃秀眉老師係幾時咧？有冇印象啊？我頭先聽唔到你講，你講一次。哦，我話你最後一次見到阿黃秀眉老師係幾時？黃秀眉老師其實我哋一開始行已經唔見，已經唔係好見到啲老師嘅喎，因為我哋都話算係最後嗰批咧。其實基本上所有老師其實基本上集中晒帶晒上邊嗰啲學生啫喎。明白。咁啊，後來你跟咗阿譚家發先生落咗山之後，幾耐先遇到救護人員或者係其他相關嘅人士咧？我諗一陣間咯，我覺得一陣間我諗係大概15至10分鐘，都好快啊！因為佢應該抌低咗我哋，即係叫我哋喺嗰度休息一陣。我諗佢係真係翻轉頭揾咗陳楚文嘅，但我唔肯定，我估計，因為佢當時都唔喺附近。佢話你哋坐喺度一陣間，佢要行開，即係咁樣啦。咁我就已經見到救護員上山啦。但係阿譚家發先生遇到你哋嘅時候，當時個火勢係咪已經係即係相對冇咁嚴重定係點？所以你先落到山咧？係啊，因為已經燒過啦嘛，即係其實你見到周圍都昏黑晒咯，可能有少少嘅火種咯，但係就未至於可以再燒翻轉頭嘅。不過我哋嗰陣時細個就驚咯。明白。咁所以譚家發先生就因為咧就救咗幾位女同學，包括你啦，同埋余曉媛啦。係啊。咁但係余曉媛咧就係後來10日後重傷不治。咁你入到醫院嘅時候有冇機會即係問翻醫生或者係撞到佢哋屋企人定係點啊？冇啊，因為其實我哋入醫院，即係其實一燒傷完入咗醫院。嗱，因為咧喺救護車嘅時候，因為我哋一燒完傷咧，咁咪話要上救護車啊嘛。啲救護員不停都係唔俾我瞓嘅，佢話你唔可以昏迷嘅，所以就 keep 住要傾偈。咁我記得我有意識去到嗱打數啦嚇，醫院噏完屋企人嗰個電話號碼之後咧，我應該就暈咗噶啦。但我一醒咧，就應該去咗威爾斯嗰個深切治療部噶啦已經。